所以我其實好大部分時間係留喺國內嘅去治療嘅。咁我就發現咗一樣嘢，哇！原來兩邊嘅醫療費用係爭好遠嘅。頭先我講過，原來我打一口我哋叫做補骨針，因為我啲癌細胞已經走勻全身啦，咁我需要打一支叫做補骨針嘅。咁嗰支補骨針咧，喺香港政府醫院打都要3500蚊，如果你私家醫院打要8000蚊。但係我喺國內一間叫做都幾好嘅私家醫院打，只係800蚊。喺睇片之前，大家記得分享、讚好同訂閱卓見名家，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影片。大家好，我係仁德慈善基金嘅 Kirsten。咁今日咧，我哋請咗兩位朋友上嚟咧，講一講佢哋喺深圳醫病嘅一啲經歷。咁咧，我哋做呢條片嘅主要原因咧，係希望咧，俾大家知道咧，原來咧係 cancer 咧係一個唔需要大家驚嘅一個病嚟嘅。同埋咧，香港有好多同路人啦，同埋有好多善心嘅人士咧，係願意支持你哋咧嚟到渡過呢次咁刻苦嘅關口。咁所以咧，我今日好開心咧，就有阿月娥啦，同埋阿高倫咧，就上嚟我哋一齊傾下偈咁樣。咁事緣咧就係舊年咧，我哋咧就通過另外一個慈善機構咧，就識咗阿月娥。咁啊知道月娥嘅情況咁啊。咁月娥咧就係一個肺癌嘅病患者啦。咁啊前年開始咧就開始服食標靶藥啦。咁啊響政府嗰個佢食嘅標靶藥咧喺政府嘅清單度冇。咁所以咧就要自費，咁自費都好貴，成3萬幾蚊一個月咁樣樣。咁因為我哋慈善基金有好多善長仁翁支持啦，就我哋就願意支持阿月娥同埋其他相類似嘅個案咧嚟到即係食標靶藥咁樣樣。咁於是乎咧，但係個好消息咧就係舊年年中到啦，呢個時間咧1年前呢個時間咧咁。又有啲善心人士啦，咁啊同路人啦就揾到一個好平嘅 solution， 高倫啊同埋佢個 partner 咁樣就揾咗啲好平嘅 solution， 咁咧就係5000蚊，同樣嘅藥廠，同樣嘅藥同樣嘅藥廠，唔係啲假藥，咁就係深圳嘅港大香港大學醫學院嘅醫院入邊咧嚟到醫治呢個 cancer。 咁如果我嘅認知咧就係高倫咧就係攞口服藥，咁阿月娥咧都係要靜脈注射嘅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兩位一齊傾下偈啦，了解下佢哋嘅心路歷程啦。咁咧揾到呢個 solution 咧，咁而家係平安同埋健康。咁所以咧就想趁呢個機會咧就分享俾其他嘅病人啦。咁我哋想代表一啲同路人啦，或者一啲善心人士咧，係希望大家係喺呢個群當中咧，係唔需要驚唔需要恐慌。咁我哋可以一齊度過呢個危難嘅。所以咧係今日有咁嘅機會咁樣。咁我哋先問下高倫啦。高倫咧，你個病係點樣樣？同埋點樣樣？當初點樣樣？發現咗自己病啦，個心情係點樣樣啦？同埋咧係後尾揾到呢條路，個心情係點樣樣咧？咁希望你分享下。哦，好啊，我叫高倫啦，我係2020年年底嗰陣時咧開始就發現到我係肺癌，咁一發現到嗰陣時咧，醫生已經講俾我聽係末期肺癌，我係好震驚嘅，因為我係一個我自己覺得啦，起碼係一個好健康又唔食煙又唔飲酒嘅人，突然間醫生話俾我聽係末期肺癌，其實我係好震驚嘅，亦都完全唔識點樣去面對，因為呢件事冇諗過。咁而且一再自己去網上面翻查少少資料咧，末期肺癌其實係冇得醫好嘅，咁平均壽命可能係2-3年咁樣。咁有啲如果我哋睇到網上，可能半年啊，甚至咁短時間就會離開㗎。咁所以當時係好彷徨啦，好唔知點算啦，亦都唔識得乜面對啦。
咁其實當時好在真係認識到一班頭先 Kirsten 你所講啲同路人，佢哋係之前曾經有過呢個病，亦都知道點樣醫嘅。咁所以咧，我就好快就揾到一啲醫生啦，好嘅醫生啦，亦都揾到好嘅治療方案啦。咁我係比較幸運嘅，我去做一個基因檢測嗰陣時，發現到我原來係個 EGFR 係能夠食到標靶藥嘅，咁所以就可以去食標靶藥啦。咁同時咧，我自己其實喺染病嗰陣時，其實我一直喺上海工作嘅。我有病之後咧，其實我第一時間返香港醫嘅，因為對整個醫療架構啊，即係醫生嘅資源啊、朋友啊或者各方面咧，香港係比較熟悉嘅，所以我返嚟香港治療。咁但係咧，因為我仲係喺上海工作，所以我其實好大部分時間係留喺國內嘅去治療嘅。咁我就發現咗一樣嘢，哇！原來兩邊嘅醫療費用係爭好遠嘅。頭先我講過，原來我打一口我哋叫做補骨針，因為我啲癌細胞已經走勻全身啦，咁我需要打一支叫做補骨針嘅。咁嗰支補骨針咧，喺香港政府醫院打都要3500蚊，如果你私家醫院打要8000蚊。但係我喺國內一間叫做都幾好嘅私家醫院打，只係800蚊。哇！原來個費用可以撐到，如果同香港嘅私家醫院講緊係1/10價錢，甚至同政府醫院都係一個1/7價錢嘅。哇！爭咁遠嘅，後來再了解到，原來我要食嗰隻標靶藥，同一個情況，都係嗰間藥廠出，都係喺瑞典生產嘅一個藥。喺香港政府醫院攞要35000蚊，喺私家醫院攞更加係5萬至到6萬蚊。但係喺國內嘅醫院，無論任何一間醫院都只係5000蚊人民幣。咁你會發覺到原來相差係好大，3萬蚊一個月。咁所以及後只了解咗啦。原來點解隻藥咁平？係因為國內裏邊有藥監局，佢做一個，因為佢有14億人口，做一個 bargaining power， 佢有好強大嘅去議價嘅能力，所以令到啲藥廠如果佢要進入國內嘅時候，佢要大幅嘅降價。咁同一時間，因為我哋香港人咧，國內好可以咁講優待我哋香港人，我哋只要持香港嘅一個通行證，即係我哋所謂嘅回鄉證，就可以去到幾乎國內所有嘅醫院睇病，用同樣嘅價錢去買到呢啲嘅平價藥。咁所以我自己喺過往嘅治療當中，其實都係享受緊呢份福利啦。咁啊，因為2020年嗰個疫情關係啦，好多人都返唔到去大陸啦。咁所以我哋係23年年頭嗰陣時咧，先至可以帶人去深圳港大醫院咧去睇病。因為我哋都知道呢間醫院係同香港政府好多嘅合作，甚至我哋一啲見到喺大灣區嘅政府都鼓勵啲大灣區嘅人士去呢間深圳醫院度去睇病，咁所以我哋覺得呢間係比較可靠啦，可以同香港聯繫更加好嘅醫院，咁嗰時開始帶人去睇啦。咁當中亦都帶到好多嘅即係呢啲癌友咧，係攞到佢啲標靶藥，唔單止係我自己係肺癌啦。咁其他嘅癌病嘅一啲嘅標靶藥咧，其實佢嘅價錢都係相比香港嘅醫院，無論政府醫院又好，私家醫院又好，都係一個大幅嘅降低嘅。咁所以對一啲我哋認識嘅基層家庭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因為我見到其實好多人咧喺治療病患當中咧，佢知道有呢隻藥啊，但係食唔起啊！為此甚至係有啲家庭會真係去借錢啊，或者係賣車賣樓啊咁樣。咁有啲甚至因為尤其是男士啊，我見到好幾位都話我放棄治療，我唔想將我自己呢一個病成為我屋企人嘅一個詛咒。所以其實係好 sad 嘅。咁所以原來介紹到呢條路俾佢得，原來可以一個雖然都係貴啦，5000蚊一個月，但係相比幾萬蚊甚至5、6萬嘅嗰個幅度就會降好多嘅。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哋都即係我自己受惠咗，
我亦都所以23年開始咧，我都開始帶一啲，因為好多香港人咧，雖然知道呢件事啦，但係唔知道點樣係啦，甚至好多病人可能疫情前都唔去大陸噶啦。大陸你都知道好多支付啊、叫架車啊，好多都唔識㗎。咁所以我哋就會帶佢去啦，面對即係點樣去睇個醫生嘅流程啦，要帶啲乜嘢啦，咁去同佢講。咁變咗帶咗1-2次之後，佢自己就會識咗，就開咗呢條路，對佢成個家庭嘅經濟，以至佢成個治療咧，都係咗一個好大嘅改變。我明白咧，你同你個 partner 咧就已經帶咗超過100位病患嘅香港人咧上咗去國內醫病啦。咁月娥都係其中一個病人啦，咁樣。咁想問下月娥，咁你個情況係點咧？你係經歷過高倫就係國內病，然後翻嚟香港，然後再翻去國內。咁月娥你個情況又係點樣咧？我咧其實我都係一個肺癌4期嘅病患者嚟嘅嚇。咁當時知道自己患上呢個癌症咧，好驚嘅，其實係好擔心嘅。即係好似覺得好似聽到個癌症呢個病，個癌字咧就好恐、好驚、好懼怕嗰啲咁樣咯，即係好似就嚟會離開呢個人世嘅。咁當時自己咧真係匿埋嚟喊咯，真係點解我會有呢個病嘅？點解我即係咁突然其來？我身體其實都係好好嘅，一直都冇病冇痛。連咩三高啊、傷風感冒啊都好少嘅，咁係突然之間有會咳，但係都咳咗成半年，咁我先至去睇醫生。因為當時其實咧我都要照顧一個病患嘅，即係我先生其實係一個長期嘅病患者嚟嘅嚇，咁我都要照顧佢，所以自己都疏忽咗自己嗰個病啦。咁之後都好無奈啦，咁我又要咁都要接受治療啦，咁樣。咁但係自己都要堅強啦，因為又要照顧家庭，又要成，咁我都要收拾自己個心情去即係接受呢一個治療啦，就喺香港瑪麗醫院做嘅嚇。咁之後咧就覺得一路去治療啦，咁直接用咗好我咧就唔係即係冇嗰隻咩你哋嘅 EG5 嗰隻基因啦嚇，咁我就係用緊嗰啲傳統嘅化療藥嚟嘅。一路都係注射嗰啲咁樣嘅嚇，咁直至到有一次咧，醫生同我講咧就話你咁多年啦，因為我16年開始嘅，咁我醫生話你都咁多年啦，用咗好多隻藥啦，你都已經即係其實都冇乜藥俾你醫嘅啦，即係冇乜藥俾你用㗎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好啦，咁去睇一睇阿莫樹錦，咁佢就俾咗就莫樹錦就話好啦，我幫你睇一睇你之前你嗰啲嗰個叫咩話？基因測試嗰啲報告嗰啲睇下有冇，仲有冇留咗喺度？佢話睇下有冇留喺度，我幫你揾一揾咁樣。咁啊好感恩，好彩。咁我下次覆診嗰陣時話，你中咗獎啊咁樣喎。咁當時我都話中咗咩獎咧？咁咧原來佢話有我一隻基因係可以用嘅，係一隻叫乳癌嘅基因嚟嘅嚇，叫 HER2。咁但係咧，我肺癌咧，我就唔可以用嗰隻藥咧，就要自己自費嘅。但係如果你係乳癌咧，佢就唔需要咁樣咯嚇。咁我自己自費嘅話咧，咁我又哇咁當時問醫生啦，醫生話要3萬，即係每次咧要36,600喎。咁當時我自己又喺度又擔心啦，即係一路都拖啦，冇，因為我真係冇呢個錢啊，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基層嘅家庭啊嚇，冇呢個錢冇呢個費用，咁我都一路都冇醫，直至到有一個弟兄，即係有一個教會嘅弟兄，佢見到我咁樣，又咳到又出血，又即係咁，即係有陣時咳咧吐咗啲血出嚟。咁佢真係好好，呢個弟兄真係我好感恩認識咗佢啦。咁啊弟兄咧就好落力，即係去幫佢揾有啲朋友啦。咁啊揾到你哋嗰個咩仁德慈善基金啦嚇，阿許生啦，真係。咁佢就真係好願意去支持我一路用呢一隻 HER2 呢一隻藥物嚇。咁我所以咧就等我個生命咧可以延續到，都打咗成年幾嘅啦。咁至到即係，所以我生命咧就得以延續咯喺度嚇咁樣咯。咁咧，我想知道咧，高倫，如果
有啲同路人咧而家病咗，咁佢真係想去中國國內去醫呢個病嘅時候，咁佢需要辦啲咩手續，而且有啲咩要注意先至可以去到即係國內攞到藥咧？如果佢係一個肺癌病人啦，好似我哋咁啦，當然我哋會做晒所有嘅檢測啦。頭先所講嘅，你可能做晒啲嘅正電子掃描啊、基因檢測啊，確認咗你係邊一種肺癌啦，或者係邊一種病啦、邊一種癌症啦。咁跟住你要有嗰個你要需要食邊一隻標靶藥啦，咁樣。咁有晒呢啲嘅，通常我哋會喺香港嗰度咧，我哋會叫個病人同無論政府醫生又好，或者係私家醫生又好，就寫一封介紹信，就寫明呢個病人幾時係有呢個病情，個基因檢測係啲乜嘢，依家需要服用邊一隻標靶藥，或者係邊一種嘅治療，好清晰嘅寫咗喺度。咁我哋帶咗呢啲嘅病歷。同埋一啲嘅譬如話嗰個病人本身有一啲嘅身體檢驗報告啦，譬如話我哋嘅驗血報告啊，我哋嘅最新嘅MRI 啊，或者係其他嘅報告，呢啲報告帶翻上嚟之後咧，我哋就會我哋義工就會安排陪同佢一齊去深圳去掛號睇醫生。其實依家去深圳睇醫生咧，好多嘅都好先進㗎。港大深圳醫院咧係有一個手機嘅 app 㗎，我哋只需要喺 app 裏邊填妥我哋啲基本嘅信息啦，譬如回鄉證信息啊，或者係一啲基本嘅住址信息嘅咧，已經可以喺個手機裏邊預約一個見醫生嘅時間嘅。譬如話我今日我可以約下個禮拜二幾點鐘嘅時間，咁我哋帶齊啲文件，就到時去見個醫生。咁就好似喺香港見醫生一樣，你將所有嘅文件、將個檢驗報告俾晒佢睇，佢就可以根據你嘅情況，就可以開翻啲適當嘅藥，或者係俾你適當嘅治療去做呢件事啦。咁聽落咧，好似係即係去咗另外一間醫院，完全冇咩需要，就帶晒啲報告就去另外一間醫院咁簡單嘅啫。係可以咁講，其實真係好似去好似咁講啊！你喺香港見另外一個私家醫生咁樣，你都會帶晒所有啲報告去見另外一個醫生。其實個情況係差唔多嘅。唯一少少嘅唔同嘅，當然要過關啦。咁因為香港其實依家過關其實好容易嘅，大家都知道啊，好多手機啊或者其他都可以過關。咁但係始終香港好多嘅朋友都可能未必個個都咁熟啦，尤其是去到醫院呢啲路點樣行啊咁，所以其實我哋帶佢去咧，其實都係等佢熟下啲交通啊，點樣去行嗰間醫院啊，間醫院嘅應該點樣睇啊，去到邊個科啊，因為間醫院好大間嘅都，咁所以其實帶一帶佢去咧，佢就會去到即係好容易睇到個醫生嘅。我哋要注意嘅咧，我哋提醒嗰啲病人咧，因為始終去深圳都係唔算係一個好近嘅地方啦，都要個幾鐘頭啦，由香港去到個幾鐘頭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佢可以睇下自己嘅情況啦。因為我哋病人咧好多時候，好似我自己依家做緊化療，其實琴日咧個頭都仲係好暈嘅。咁嗰啲情況咧，我哋就暫時就唔好去住啦，係嘛？咁所以如果自己身體好嘅，如果有啲行動唔方便，其實我哋啲義工我哋都會推輪椅推佢上去嘅，因為我哋都有呢啲咁嘅設備嘅。咁其他其實就冇乜好特別嘅要注意。咁啊，今日好開心可以阿高倫同埋阿宇娥上嚟分享啦。咁我想代表我哋仁德慈善基金咧，同大家病友一齊講一句咧，係喺呢個艱難嘅時刻咧，你唔需要擔心。咁香港有好多同路人，亦都有好多善心嘅人士咧，願意支持大家咧，係渡過呢個危難、呢個難關或者呢個危難嘅時候。咁所以咧，如果有大家想知道更多嘅信息咧，喺我哋嘅信息欄入邊咧，有更詳細嘅信息。咁我哋亦都有 email 啦，同埋 WhatsApp 咧，可以聯絡我哋咧，可以攞更多嘅信息。我哋願意喺呢個時候去支持大家，我哋一齊行過呢個艱辛嘅路。咁今日多謝阿高倫同埋宇娥上嚟即係同我哋傾下偈啦，分享下呢個心得。咁我諗兩位咧都係經歷過呢件事咧，想更多嘅人支持呢件事。咁啊，高倫好好啦，咁啊自己唔單止經歷過，亦都係想幫助其他人去經歷呢件事咯。咁啊，多謝晒你哋兩位。
鍾意名家分析，記得俾 like 同埋分享，支持同訂閱卓見名家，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